Hello，專登錄呢條片俾你聽咧，就係話俾你聽咧，你依家手上邊有嘅精油點樣用，因為你真係有好多，咁所以咧要花啲時間去講。咁啊，今朝先復你，就因為實在要專心咁去同你分享，究竟你嘅精油應該如何去用係最好嘅。OK，咁咧嗱，依家畫面上應該見到啦，你面前嗰啲精油啦，咁我逐個逐個話俾你聽。咁好啦。咁首先咧，就喺呢一個嘅左手邊啦，呢個咧係依蘭，咁呢個都係依蘭嚟嘅。咁咧，逢係一啲花香嘅精油咧，咁你呢度咧包括有依蘭啦，同埋有 geranium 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咧女性嘅能量嚟嘅。咁佢對於我哋嘅荷爾蒙分泌咧，呢啲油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可以搽喺我哋嘅嗰啲叫做咩？誒腳腳呢個位啦，即係喺嗰個腳眼嘅對上三隻手指嗰處咧，呢個位咧其實搽一啲油咧，對於我哋提升女性荷爾蒙係非常之好嘅。OK，咁啊，亦都我哋可以搽一啲脈輪嗰啲位咧，嗰啲都係提升我哋荷爾蒙女性荷爾蒙嘅地方嗰啲位嘅。咁第二支 Immune Power 咧，佢都係一個複方精油，佢就對於我哋嘅免疫力同埋咧有少少作病咧，你可以搽喺我哋嘅腳板底，咁就有啲人咧就甚至乎直接滴脷底，咁我覺得呢隻油咧都幾近嘅，咁咧你其實咧都有幾支嘅，咁所以呢個咧或者日常咧你可以咧抗香，即係喺辦公室裏邊啊或者屋企咧，咁有人作病啊或者流感嘅時候咧，呢啲時候抗香就最好噶啦，咁可以殺多啲菌。咁 grapefruits 咧就係一啲植物嘅精油啦，OK 果實嘅精油啦。咁你可以加喺 neem shower 嗰度飲咧，就係令到佢fresh 啲啦。咁同埋佢會令到你對於食嘢咧有 crave，即係 stop，即係阻止，即係令到你冇咁想食嘢嘅 grapefruits 係啦。即係對於體重管理都好有幫助嘅。咁 geranium 講咗啦，都係一啲花香嘅精油。咁 Melrose 咧，其實佢係咧都係一啲殺菌消炎同埋有止痛嘅功能嘅，即係有陣時撞親啊，有啲痛嘅位咧都可以攞佢。咁有陣時有啲人咧牙痛啊，牙痛咧你可以滴兩滴 Melrose 喺你個牙肉嗰度捽，咁 Melrose 都幫到手嘅。咁 Abundance 顧名思義就係豐盛啦，令到你係可以吸財嘅。咁呢一個嘅 Patchouli 咧，佢好似都係一個花，我好少用 Patchouli 嘅，所以我唔係太識得講呢支精油，咁所以我呢家唔講太多 Patchouli。咁好啦，去到綠色嗰啲精油啦，咁綠色嗰部分嘅精油咧，最左手邊應該咧就係薄荷，咁薄荷大家都好常用啦，咁就係幫你可以降溫啦、頭痛啦、止屙止嘔啦，甚至乎係即係嗰啲叫咩？俾蚊咬啦，咁有陣時坐飛機啊，見好似作悶啊，各樣嘢咧，咁有陣時我都會搽一搽、吸一吸咧，令到個人咧醒神啲，甚至乎攞杯熱水滴一滴咧，好似飲 peppermint tea 咁嘅。咁跟住呢個應該係 Idaho Black Spruce 啊。咁 Idaho Black Spruce 逢係綠色嘅精油可以留意咧，都係對呼吸道好好嘅。咁你中間呢度都有一個 pine 啦，咁佢都係對呼吸道好有幫助。中間都有一個 Dorador Azul，Dorador Azul 咧，亦都係對呼吸道好有幫助。咁呢啲逢係呼吸道嘅精油咧，你可以咧間住嚟用，意思即係話咧，如果呢一隻唔得，你就用另外嗰支，咁佢係可以俾你即係讓個身體去感受咯，邊一隻係最幫到你咯。因為個個人嘅身體反應每一支油都唔同，咁所以呢一系列咧，你前邊呢一紮綠色，包括 Pine 都係嘅，Dorador Azul 都係嘅。咁唯一要留意咧，就係中間一支 finance，finance 咧其實咧係 Young Living 之前咧同有兩個男士叫做奧拉，佢哋咧係去做呢一套系列嘅精油，有7支嘅，係平衡每一個人嘅7個能量。咁咧呢一套又係已經冇再出㗎啦。咁而 finance 呢個 blend 咧，好多人都覺咗咧，用咗佢咧，令到你嘅財政上邊啦、管理上邊啦，即係尤其是喺財務上邊咧，有一個好大嘅提升嘅。OK，咁呢個可以留意啦。咁跟住中間呢個咧就係 Manuka 就係蜜糖，即係麥卡龍啊，係我自己好少用呢隻油嘅。咁有啲人覺得咧喺煮嘢食嘅時候咧滴一滴咧，即係因為有陣時候啲人都會用一啲嗰啲叫做好似 vanilla essence 嗰啲咧，都係佢嗰啲 friend 嗰個系列嚟嘅。
咁啊，我如果唔係好知點用嗰啲油咧，我通常都會係滴喺芳香機度擴香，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嘅味道咯。咁中間呢個 Aroma Assist 咧，其實佢就係咧乳滴精油嗰8支咧嘅一個混合版。咁有啲人覺得咧，就佢對於嗰啲咧骨痛咧好有幫助嘅。咁所以有陣時唔係好知，咁你都可以滴喺啲嗰個嘅搽下啲背脊啊、腰背啊嗰啲咯。咁跟住咧，你呢個咧就叫做 Citric Fresh，你咧有好多支。咁佢其實都係一個citrus oil 嘅組合，即是話咧你幾隻唔同嘅 citrus oil 組合而成嘅。咁我最常用就一定係加喺 Ninja Red 度，咁令到個味道好 fresh 啦，同埋有陣時朝頭早起身飲嗰杯水咧，我會加呢個 citrus fresh 嘅。咁 Wintergreen 咧就顧名思義冬青油啦，都係對於我哋嘅骨痛啊嗰啲有幫助。咁隔離就係杜察，唔使多講啦，都係一個嘅消炎啊，提升免疫力啊。咁如果亦都係有人作病嘅時候咧，咁你可以擴香多啲呢個嘅杜察啦，甚至乎滴喺脷底，或者咧攞個檸檬汁加蜜糖，就再加杜察，就可以做我哋嘅 Thieves Tea，係非常之惹味。你甚至乎可以加多一滴嘅 cinnamon bark 啦，咁或者 clove 啦，呢3支油咧都係 friend 嚟嘅。咁其實咧 Thieves 咧都有佢兩隻嘅混合版，咁你想加強啲咪加埋呢兩支咯。咁到最拉尾嗰支咧係 basil，咁 basil 其實咧就係喺乳滴療法裏邊其中一支 basil 啦，wintergreen 啦，aromasis 啦，呢啲都係乳滴療法裏邊嘅。咁 Copaiba 尾呢一支咧，其實佢咧有一個叫精油放大鏡，就係當你搽完啲精油之後咧，再放 Copaiba 咧，佢就會將佢 magnify 佢嗰個嘅功效。咁而 Copaiba 自己本身都有一個好強嘅消炎嘅作用。亦都係有啲人牙痛咧，又攞佢嚟捽嘅。咁最拉尾咧就係 Joy 啦。咁 Joy 咧就係帶俾我哋一個嘅歡樂啦，同埋開心啦。咁你得閒可以喺屋企啊，或者係寫字樓啊，擴香多啲，令到嗰個嘅環境係充滿愛啦，充滿 joy。咁所以咧，你手頭上呢啲精油咧，全部都係非常之好用同埋有用。咁我會建議咧，唔係好知點用嘅時候咧就擴香。咁甚至乎喺公司每一個唔同嘅角落咧。去用，咁我會鼓勵用多啲呢啲 Citric Fresh，因為第一佢應該係之前送落㗎啦，咁你還有咁多支，甚至乎可以送俾啲同事，俾佢哋飲嘢嘅時候加兩滴，令到啲水嘅味道 fresh 啲啊，或者係令到佢個人搽咗又會開心啲咯。咁所以 enjoy 你手頭上嗰啲精油，全部都係一啲好嘢嚟嘅。咁所以咧，分享去到呢度啦，希望你覺得可以幫到你手，知道點樣樣用你手頭上嗰啲咁多嘅精油啦。OK，bye。